早晨，團友們。早晨。好啦，咁我哋咧就而家就離開住咗一晚嘅呢個喜來登酒店啊。咁咧就證件咧就喺 Anna 度嘅。咁咧除咗證件之外咧，大家嘅行李物品，你再回想下有冇攞齊嘢嘅？手提電話、叉電器啊嚇，個叉電器就最容易賴低嘅。啊，即係琴晚黑叉電床頭嗰個位置啊，你有冇掹走啊？有冇你啲外套掛喺個衣櫃度啊？最容易賴低嘅。係啊，你假牙，我哋呢團未用假嘅，未至於用假牙字嘅。但係即係呢個掛嗰個外套啊，同埋嗰個叉電器啊。不過我哋咧係聽晚咧都會翻嚟呢一間喜來登酒店嘅咁樣嚇，即係好似嗰個叉電器咁樣，你冇得用唔方便啊嘛，唔方便啊！手提電話唔會話唔見㗎啦，而家咧真係一擘開個眼即刻就揾電話啊！而家即係咧電話咧離開身邊，可能咧係10分鐘嘅話咧，即刻就發覺到㗎啦嚇，成日都攞住個電話嘅嚇。好，咁攞齊嘢，咁我哋咧就係開始嘅話咧就係去另外一個城市啦，就叫做漢中啊嚇，漢中嚇。咁咧漢中嘅話咧，我哋就搭高鐵啊，1個半鐘頭嘅高鐵嘅。咁咧一陣間我哋去到高鐵站嘅話咧，嗰個程式就咁樣嘅，大家攞齊嘢，跟住 Anna。咁咧因為咧我嘅證件同大家唔同啦，我係國內身份證嘅，咁大家嗰個係回鄉卡。咁我哋呢個高鐵站佢嗰個機咧就暫時咧即係唔好似好似廣東省咁樣，佢可以嘟到個回鄉卡。呢邊咧暫時就未曾聯網啊。咁嘅話咧就到時候咧就行一個跟住 Anna 咧就行嗰個人工通道排住咁樣入去就得㗎啦。咁咧我哋琴晚黑咧即係咧已經係幫大家咧係將嗰個座位咧係編好晒㗎啦。咁大家搭嗰個高鐵就知道啦，佢嗰個座位係點樣咧？3-2，一邊3個座位，一邊咧係2個座位。我哋即係都公司都好好嘅。咁咧今程嘅話咧就係都係坐埋一齊嘅，同一個卡車咁。但係咧你要知道啦，佢嗰個座位就呢邊3呢邊2嘅，就肯定有人咧就係前後坐嘅，即係啦。所以嘅話咧，我哋到時都會睇翻嘅。今次你如果係前後坐嘅話咧，聽日翻嚟咁咪坐埋一齊咯，咁樣嚇。若果你又話我唔想同佢坐埋一齊啊，你同 Anna 講啊，我邊佢坐分開啲啊嚇。所以就佢就 A、B、C 嗰邊咧就 D、F 咁樣嘅 A、B、C、D、F 咁樣冇個 E 嘅咁樣嚇。所以一邊3一邊2啊咁樣嘅。咁我哋嘅話咧就係坐嗰個車係呢個 D 啊1953啊1953啊嗰個車號啊1953，到時咧 Anna 咧都會係即係呢個咧係有一張紙仔俾大家嘅，上邊係寫咗個車號啦，係啦，同埋你嘅組別啦，同埋你嘅座位，你跟翻個座位坐就得㗎啦因為佢公司買飛嗰陣時嘅話咧我哋都編一編嘅，有時咧你有啲夫妻嘅話咧，即係前後坐係即係坐散咗，可能咧坐第5行，有啲人佢第7行啊咁樣係分開咗，你跟翻嗰個紙仔坐咁樣就可以㗎啦嚇。咁咧我哋會大概係嗰個站台咧會係提早大概係10分鐘左右啦。咁我哋到時候咧就係入嗰個月台嗰陣時咧，都係行嗰個人工通道嘅人工通道咁樣。我哋全部係坐第6車第6車咁樣都方便嘅。咁我睇我哋團友咧都好醒嘅即都唔係話全部嗰個篋咧攞去漢中係啦，有一部分嘅行李咧係擺喺喜來登酒店咁樣都方便嘅，因為咧我哋今日咧就係住一晚啊嘛，漢中咁樣嘅嚇。咁我哋咧就係搭大概1個半鐘頭嘅高鐵啦，10.4個字左右啦10.3、10.4左右啦，就會係到達漢中㗎啦漢中嘅嚇。咁咧就出站之後嘅話咧，有一個本地漢中嘅呢個導遊，即係老實同大家講啦，阿谷我咧就喺西安做導遊，又時間好長，但係咧就好少去漢中嘅。點解咧？因為咧西安呢個地方咧，佢係歷史古蹟比較出名漢中咧係睇咩咧？睇油菜花。油菜花其實咧就
漢中油菜花咧就唔係話即係特別出名喺香港嚇，大家可能知道嗰個油菜花好多地方都有，好似最比較出名係江西係嘛？大家聽到江西即係睇油菜花嘅話咧，度度都有，即係咧同埋咧而家係今次安排嘅話係搭嗰個高鐵比較好啲，以前嘅話咧就係由西安去漢中嘅話咧。嗰路好難行嘅，非常難行又遠喎。點解難行呢？因為呢，我哋搭高鐵嘅話呢，一陣間你都可以感受下，要穿過呢個秦嶺山脈，有一段路呢係嗰個隧道啊，即係嗰座山係好大嘅。咁呢就我之前呢係即係呢係香港團。咁樣嘅行程搭高鐵去我未試過，但係咧我有搭巴士過去漢中個，咁咧就佢途中嘅話咧就係要有一個要成5個幾鐘嘅車程啊，中途咧就係有一段呢個隧道嘅話咧，喺個隧道裏邊要將近9個字啊，將近30公里啊，咁你入咗個隧道個車速就即刻慢㗎啦。即係唔會話好似高速咁快嘅，因為嗰個要穿過嗰座山啊，嗰座山咧就叫做秦嶺啊，即係嗰個秦嶺，所以咧就一過咗呢個山嘅話咧，個氣候係同埋西安就完全唔同㗎啦。點解有油菜花開咧？漢中個地方油菜花出名啦，漢中個地方咧都出產呢個茶葉啊。其實種到茶葉嘅地方咧係南方比較濕潤，氣候咧係比較即係溫暖啲嘅地方先種到茶葉嘅。北方你冇聽過係咪？北京有茶葉啊，內蒙古係嘛？內蒙古有茶葉啊，東北有茶葉，有冇聽過啊？你知道嗰啲龍井啊、鐵觀音啊，係咪全部係響南方係啊？浙江啊同埋雲南都有。普洱茶雲南咧都係屬於南方咁樣嘅嚇，所以嘅話咧就係以前嘅話咧嗰個路就好難行嘅，咁而家大家知道咧係因為嗰個高鐵因為嗰個高鐵咧係成都到西安嘅高鐵，唔係通咗好長嘅時間嘅啫，成都到西安嘅呢個高鐵叫做城西高鐵啊，即係以前嘅話咧其實陝西省同埋四川省咧係靠近嘅，挨住嘅。咁咧，但係咧，你要過去四川嘅話咧，就係比較難啊！所以咧，即係入四川同埋出四川都好難嘅，嗰路好難行啊！李白所以佢寫咗一句説話點講咧？蜀道之難啊，難於上青天，即係條路要行嗰啲山就好難行嘅。而家就好咗咁咧有咗個高鐵，咁咧就方便咗嚇。所以咧嚟緊嘅話，呢個團陸陸續續嘅話咧都會有做㗎啦，陸陸續續，所以嘅話咧係今年先第一次嘗試下啦，賞花。但係咧漢中嗰個油菜花咧確實非常之壯觀嘅，到時可以感受下。今晚黑個 show 都 OK 咁我哋一陣間落咗個高鐵之後咧，就係將近1個鐘頭嘅車程，有一個當地漢中嘅導遊啦，咁咧就係講普通話嘅，大家就姓蔣嘅蔣小姐，咁到時候咧大家就要練習下我哋嘅國語咯喎，係咪練習下國語咯喎，即係咧香港回歸都咁多年啦，係咪嚇？咁咧即係都應該嗰個國語係進步咗好多啦，係咪？普通話係嘛？係啊，講普通話普通話應該進步咗好多啦，係咪？即係好多我都有帶啲遊學團帶一啲遊學團嘅話咧，好多普通話好叻㗎啦，即係咧特別係即係新一代即係比較重視普通話嘅話咧好叻㗎啦，即係你。交流溝通嘅話咧就都係冇問題㗎啦反而咧就調翻轉我響內地，好似有我鄉下廣西，我哋講即係我本身講咧就唔係叫廣東話，叫做白話。我哋即係咧就係兩講但係咧講嗰啲叫做白話咧，就係同埋廣東話咧就有啲區別嘅即係好似我哋廣西咁樣，落雨唔叫我落雨叫落水落大水不過咧，你可以大概估到佢係咩意思，話哇落水舊陣時話快啲收谷即係你曬嗰啲谷嘛，快啲收谷落水啦，快啲收谷啦，即係你曬嗰啲谷響嗰個有一個地方平地咁樣，即係種禾噶嘛，咁割咗之後咧要曬嗰啲谷唔可以淋雨噶嘛咁阿媽成日話快啲幫手收谷咁樣嘅，咁但係嘅話咧就反而係而家白話就喺內地咧就冇乜人講因為學校咧個個講普通話，大家可能你有啲親戚都好啦，或者親友都好啦，響廣東省或者深圳都係嘅，即係咧講廣東話嘅少咗
咁個細路喺學校，佢同佢嗰啲同學仔又講普通話，同個老師又講普通話，所以翻到屋企嘅話咧，可能佢識得聽，但係咧佢可能講唔出即係好短時間咧，即係普及普通話。我舊陣時讀書嗰陣時咧，都係啲老師咧教書嘅話咧，就冇話要求一定要講普通話即係講翻白話所以咧我哋你話又唔係話學嘅，即係我哋公司咁樣，但係永安嗰啲團咧有幾個都係即係咧係南方廣東或者廣西過嚟呢邊咧，就係即係各種原因啦，過嚟呢邊咧就做嘢嘅。就你話要本身講普通話嘅，學廣東話就都比較難嘅。我都係過嚟西安好長時間，而家普通話 OK 啦咁樣。我啱開初咧就係由廣西過嚟西安呢邊咧，我讀大學嗰陣時啦，我都係識得聽唔識講唔識講普通話，表達唔到咁樣所以有一個咁樣嘅一個障礙咯語言上邊嘅障礙咁呢兩日咧，大家就有時間咧就練習下呢個國語啦練習下國語若果你有啲係咩聽唔明嘅話，你問翻我都可以咧係真係咧係答翻你嘅。咁我哋即係咧一陣間落咗個高鐵咧，就嗰個蔣小姐啦叫蔣夢蔣小姐咧就會係帶住各位咧就係即係呢兩日嘅安排啦咁樣咁我哋咧落完車之後咧就係1個鐘嘅時間跟住食晏晝飯咯出去旅行嘅話就食得好密嘅，有時嘅話食好多餐嘅你如果好似跟嗰啲潮州團咁樣，即係一日食幾餐5、6餐咁樣嘅。我哋就食個早少少嘅呢個晏晝飯。今日咧有啲團友就有問到係咪上山睇油菜花。今日咧就暫時未上山住但係個油菜花好多地方都睇得到，你可能喺架旅遊巴上邊都睇得到嘅但係我哋聽日晏晝先帶大家去個油菜花田你喺旅遊巴你都有機會睇到個油菜花，度度都係油菜花咁咧就我哋下晝嘅話咧會去一個古鎮一個咧就係叫做緬縣嘅一個古鎮緬泥嘅緬即係咧櫻花係咪嗰個？呢個唔係櫻花未開始嗰個唔係櫻花嗰個唔係櫻花，即係而家咧佢好多花好多就係以為都係櫻花，唔係嘅，佢櫻花呢啲好似我哋頭先左手邊呢啲梨花咁廣西有一個講好出名嘅三華梨即係咧嗰個咧就即係咧係小型嘅布冧咁樣。